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文。咁我哋翻到嚟第二個步驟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哋整好咗第一層白色啦，然後咧，我哋將成個扭計骰反轉，即係將黃色嘅中心塊咧向上向天，係啦。咁我哋第二個步驟要做咩咧？第二個步驟咧，我哋係要做中間嘅第二層啦。將除咗黃色之外咧，我哋將所有嘅邊塊還原翻喺佢嗰個位置嗰度嘅。咁你見到咧，而家係唔係好齊啊？係咪？全部都唔對嘅。OK， 全部都唔對喎，真係唔好彩啦。咁我哋點做咧？我哋揾上面第三層黃色嗰一層，有一啲邊塊咧，即係邊塊係講緊2、4、6、8位啦。OK， 邊塊佢冇黃色嘅，我哋就攞佢嚟做啦。好，譬如我揾到呢個同呢個，係啦，都係冇黃色啦。嗱，呢個有黃色嘅，我哋唔做住；呢個都有黃色嘅，我哋唔做住。咁我哋揾呢個啦。OK， 橙藍係咪 ？OK， 橙 OK， 佢對咗橙色咯喎。然後佢要邊啊？佢要去佢嘅右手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要將佢頭殼頂2號位呢個轉去6號位。OK， 咁點做啊？咁咧我哋就有個公式咧，就叫做好，呢個係順時針，順時針係7、3、7、3、7、4、8、4、8，好，7、3、7、3、7、4、8、4、8，然後咧咁佢就翻咗嚟，係啦，去咗我要佢去嗰個位咯喎，係咪 ？OK， 咁咧第二層咧有2條公式嘅，一條咧就係7、3、7、3、7、4、8、4、8，另外一個咧就係8、4、8、4、8、3、7、3、7，調翻轉嘅。咁好啦，呢個都係橙色嚟嘅，橙色同綠色，咁我要佢去呢邊咯，咁咧就做調翻轉啦，8、4、8、4、8啦，8、4喺邊啊？4、8、4、8、3、7、3、7 OK， 嗱落翻嚟啦，完成咗 OK， 咁我哋又再揾啦，再揾下一個，好呢個咯喎，呢個係綠紅係咪？咁我哋咧頭先啱啱佢都係同一個位嘅，但係如果佢唔係喺佢冇對正呢個中心塊咧，我哋要擰翻佢過去呢邊，咁你先知佢要去左邊定右邊嘅。OK， 咁呢個又係去左邊啦，去左邊係咩咧？去左邊就係8、4、8、4、8啦。OK， 好啦，又搞掂一個咯喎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到呢個唔對色啊嘛，唔對色，擰翻佢過去紅色先。OK， 擰翻佢過去，然後睇下佢去左邊定右邊，去右邊，去藍色呢度，咁就係4、4、8、3、7、OK。對齊，好啦，然後我哋 check 啦 ，OK， 做咗4次應該就搞掂晒啦。咁然後我哋就完成咗第二層啦。咁跟住你會見到上面咧，我睇下上面咩情況。上面呢個情況咧就係我哋下一步咧要做黃十字，然後我好唔好彩地咧，下一步我哋淨係得中間呢一塊係黃色嘅啫。好，咁我哋點做咧？我哋下一條片繼續。